今日嚟到檳城呢，就玩5日4夜。第一日呢，就因為太夜先至到啦，所以冇行到街。記住一定要睇到片尾啊，有彩蛋啊！第二日食完早餐呢，我哋就行去食肉骨茶啦。因為呢未到食飯時間啊，所以呢就冇咩人喺度食啦。原來呢有乾嘅肉骨茶㗎喎，仲有少少辣嘅添。食完之後呢，就去聖士橋。咁呢，第一條去嘅橋呢，就係聖理嘅橋。呢度呢，就係都係全部都係居民嚟嘅，都冇乜嘢睇嘅。行到去橋頭呢，就見到個海，感覺呢都好寧靜㗎，同埋都幾靚嘅。跟住呢，就行去聖陳嘅橋度睇下啦。哇！呢度呢，有好多人喺度釣魚啊，仲見到人哋釣到條大魚添。邊條啊？哇！好大條啊！最後我哋就去到聖周嘅橋，呢條橋呢就唔同啦，同之前嗰兩條橋呢最大分別呢就有好多商店啦，同埋食肆，所以呢遊人都比較多啲嘅。行完橋之後呢，我哋行下呢，就見到有間鋪頭呢，就食榴蓮嘅，咁呢，就諗住入去食嘅。個老闆話呢，因為而家呢唔係當造啊，所以呢就冇乜特別多嘅榴蓮食，種類都比較少嘅。我諗佢應該係之前呢大造嗰陣時呢就雪定咗，咁就而家拎返出嚟俾人食咯。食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去呢睇檳城街頭嘅藝術啦。係啲人呢喺牆嗰度呢畫咗啲畫俾人打卡嘅。嗰度呢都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呢可以行㗎。有條街呢就最特別㗎啦。個街嗰度呢，上邊就掛晒好多把遮，都好靚㗎。呢度呢係由一個貨倉改建㗎，有好多唔同嘅嘢賣㗎。通常呢都係手作製品嚟㗎。呢度呢就係良野博物館。都係睇下以前華人嗰啲有錢人啲大宅咯，都裝修得好豪華㗎，都會有啲導遊喺度講解嘅，有分英文啦同埋國語添嘅，都興租套衫嚟扮下良野啦，喺度打下卡㗎。呢度要買飛先可以入得嚟參觀㗎，但係都好多遊客入嚟參觀㗎。呢間房呢，就係啲有錢人呢喺度食鴉片㗎，以為呢做戲先至會有咁嘅。
呢度呢係佢哋啲博物館嚟嘅，擺咗好多呢佢哋以前用過嗰啲鞋啊、衫啊嗰啲日常用品。參觀完之後呢，我哋就揾咗一間涼嘢餐廳呢嚟試下啲涼嘢菜，是但叫幾碟嚟食下就算啦。呢間呢就專食甜品 Tiramisu， 啲裝修都幾特別㗎。呢度啲 Tiramisu 呢就酒味呢就重啲，小朋友呢就唔啱食㗎啦。但係呢都有其他嘅甜品可以揀㗎。呢個呢就係黑芝麻 cheesecake。我哋經過呢就有間好特別嘅鋪頭啦，咁入去睇下，原來係賣佛教嘅嘢㗎，都有個 coffee shop 㗎，好清靜㗎。呢度呢就係小印度啦，有好多印度人需要嘅嘢賣啦，有衫啦、首飾啦，最多呢我覺得就係金行啦。我哋呢就喺由小印度呢就行到去多春茶座啦。去到茶座呢就食啲嘢休息下咁啦，先再行。呢個茶座呢就真係好似我哋以前香港呢，我細細個嗰陣時嗰啲飲奶茶嗰啲地方。跟住呢，就行到去唐人街啦。我就覺得唐人街呢就冇乜嘢賣，但係就有啲批發嘅嘢咁咯。但最特別呢，就係有幾間呢特色餐廳喺度嘅，就有啲狗狗餐廳啦、貓貓餐廳啦，同埋有啲冷血動物四腳蛇啊嗰啲咁嘅餐廳咯，都幾特別㗎。我哋呢就冇入去啦，因為啱啱先食完嘢，仲係好飽啊。第3日呢，我哋就去極樂寺嗰度行下啦。行到最高嗰度呢，就有一個觀音像喺度嘅。嗰度呢個景呢都好靚㗎。呢啲呢就係海帶奇緣嘅呢度嘅特色嚟嘅。咁呢寫完個名呢，就可以掛喺呢個奇緣嘅樹上面。奇緣啦！行完寺廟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食喇沙，裡面呢就有種甜品呢，我都好想食嘅，叫做煎蕊。裡面有紅豆啦、雪糕啦，再加啲珍多冰咁㗎。呢度呢就係升旗山啦。要坐纜車上山頂㗎，好似香港嘅太平山咁。上到山頂呢，就睇風景嘅。你哋睇下，係咪有少少似香港個維港景咁樣啊？
哦，不行，还要这手还要这样，手最长一点，对，再伸长一點。呢度呢，除咗呢賣下啲 souvenir 嗰啲嘢之外呢，仲有按腳仔嘅。第4日呢，我哋一朝早呢食完早餐呢，就去食榴蓮啦。睇到個樣呢，都好好食啊！食完一間之後呢，行過啲再食第2間。呢一間嗰啲榴蓮呢，就淡味啲。蘇丹王。睇下呢間呢，就係米芝蓮餐廳啦。呢度呢，就係食白咖喱嘅，但係呢，我諗佢啲白斬雞呢都好出名嘅。佢又問我哋食唔食嘅，話佢呢間嗰啲辣醬呢就超勁辣啦。呢啲呢最好呢就有得揀，有大啦同埋細，咁我哋呢就叫咗一個細嚟試下啦。我呢就叫咗一個呢就番薯粉條底，咁呢佢裡面呢就有啲鴨血啦，同埋刺螺肉啦，有啲魷魚啊咁樣嘅，都幾多嘢㗎。夜晚呢，就嚟咗呢一間咁嘅西餐廳呢嚟食晚餐。呢一間呢係連鎖餐廳嚟嘅，我喺唔同地方都有見到呢一間餐廳。佢 display 嘅呢啲杯碟呢，真係好鬼靚啊！其實呢度食啲西餐呢都唔係好貴，都係50零蚊到啦。食完呢就行下商場，其實呢幾日呢都有行下啲唔同嘅商場啊，啲商場都好大㗎，又多嘢買，同香港差唔多嘅啫。仲有我哋最熟悉嘅 Eon， 仲有 Uniqlo 啦，同埋馬莎嫻，係咪好似香港呢？佢哋嘅 food court 呢，真係有好多唔同嘅嘢食㗎，有唔同嘅國家嘅美食。所以啲人話呢，移民嚟馬來西亞呢，我覺得都好容易適應嘅。嚟咗呢個喬治市呢，玩咗幾日呢，都覺得幾好啊，都幾多嘢食啦，同埋平啦，都有好多嘅大嘅商場可以行下。我諗嚟多一次玩同埋度假呢，真係冇問題。如果你哋未嚟過呢，都可以考慮下㗎。我從呢馬來西亞返香港嗰日呢，剛剛有個呢塔巴嘅颱風呢吹近去香港。我坐嗰架機呢，就喺颱風上面飛過，再喺颱風邊呢，就飛落香港機場。都幾刺激㗎，但係呢架機呢都算好穩定啊，有驚無險呢就返到嚟香港啦。到咗晚上呢就掛8號風球，好彩早幾個鐘呢就返到嚟香港啫。